半個鐘之後食。哎呀，半個鐘啊！佢幾大力嘅喎！你唔好咁啊！放手啊！我求求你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！阿爸，精神都幾好啊！入邊情況點啊？佢哋知道我係你個仔，唔係好理我。咁仲好，少接觸，少摩擦。記住，如果發生咩事都好，記得揾阿 Sir。大個仔要識保護自己，知唔知？阿爸，如果做錯嘢要受懲罰，咁點解有啲人可以逍遙法外嘅？唔會嘅，做錯嘢一定要還，我都唔可以例外。黑啡小童，OK，多謝晒，飛叔，一諗巡官，巡官就到1:3啦嘛，準備好啦，喝咖啡，即刻斟俾你。嚟，巡官，嚟杯咖啡。好。哎呦喂！哇！唔好意思啊。哎呀，我都唔好意思啊。誒，隨你介紹咗兩個賓。係。嚟。哇，濕晒啊！真係，哎呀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好。對唔住。大人有大量啊！冇咁講，唔該晒你。好，多謝晒，聽日見。咦？咁快行得啦？係啊，行得啦。你塊面做咩？哦，冇嘢。頭先係啦，頭先都搞咗個姑娘。啊！啲手尾搞掂好未啊？俾咗錢，應該唔敢亂講説話。呢排仲有冇抽筋啊？間唔中，但係冇之前咁厲害。喂，你真係攞龍喎！嗱，總之聽日見完神父咧，藥都唔使食啊，老虎打死幾隻啊！已經安排好，就喺附近嗰間教堂仔。哎呀！哎呀！慢啲啦，仲未好翻㗎。慢㗎啦，已經以前啦。哇！邊度痛啊？你估下，嗰度痛。哎呀 ，thank you。阿哥啊，你真係想逼邪呢家嘢咩？我估第日排隊都輪唔到我哋上天堂嘅。喂，你記唔記得阿哥差唔多死上次，有一個神父送條鏈俾我，咪冇事咯。
今次亦都一樣，阿哥好快好翻。喂，你姐，嗱老豆咧就坐緊監，如果阿哥死埋，菜，你口水講過。好。咁但係行家嘅嘢由你負責噶咯喎。嗱，雖然阿哥同老豆都知道你由細到大都唔想理行家嘅嘢，係咪？都係姓行嘅，冇話想唔想噶啦。啊，總之阿哥都仲喺度嘅話咧，阿哥一定會撐你，你想做乜就做乜，好冇？咁你又做乜啊？而家做乜啊？而家你波除咗條鏈啦，好啦，咁你攞住。做咩無啦啦俾條鏈我？頭先講過啦，阿哥同老豆都一定會撐你噶嘛，保護你。你咁唔中意我咩？嚇！為咗避開我，請捱夜班。護士呢個職業不嬲都係要輪班㗎。韓先生唔想有其他人喺度，我哋會捐筆錢俾你哋教堂作為補償。理解嘅，理解嘅。喂，搞掂未啊？差唔多啦吧。哇，女喎，咁嘅樣，哇，你都得地喎，你真係得地喎你。江少，安排好啦，可以入去。開啦，真係好事咩？走啦！你驚神父喐咗啊？走啦，冇嘢。喂，三妹，架車啊，推走佢啊！哎呀，走。喂，神父，喂你好啊，我叫韓江啊。咁啊，事緣就係咁嘅。咁呢一排咧唔係咁老禮，哎呀，又撞車，又整親隻腳，咁所以咧想揾你嚟幫我啊，驅下魔咁樣。嗱，你啊慢慢搞，唔急嘅，啊快啲得噶啦嚇。我同你大佬傾少少嘢先嚇。主跪低，好，有事慢慢講。合埋對眼。Jenny， 咩事啊，秦官？係
我頭先啱整濕咗個 B04呢份工詞，有冇人個俾我？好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冇事， 2點開庭前俾唔俾到我？冇問題，好快搞掂。咩睇？咩林？韓江頭部中槍，證實死亡。現場暫時揾唔到任何目擊證人，但有伙計咧喺禱告房嗰邊揾到神父暈咗，依家送喺醫院噶啦。轉過嚟等佢上班再落口供，差唔差唔多？你係死者家屬？佢係死者細佬啊！咁你睇下係咪你阿哥韓江？神父應該係服用咗一啲類似鎮靜劑類嘅藥物，導致佢失去咗意識。好彩對佢嘅身體冇造成好嚴重嘅傷害。打完吊針之後，佢應該好快就醒得返。喺幾個星期前，緝毒組發現有人利用未成年學生進行運動。喺10月2日早上嘅8點20分左右，緝毒組接到學校嘅舉報後，跟蹤一名學生到達毒品交易地點。講乜嘢？佢喺教堂入邊俾人開槍，阿哥佢阿爸你點啊？阿爸，醫生，阿爸，快啲叫人嚟啊！你哋覺得係邊個要殺韓江？咩談嘅？呢啲人死10個當5傷啦，你咪當佢俾天收咯。幾好啊！想驅魔遇着驅魔人。竹星仔，呢啲唔係叫驅魔人，呢啲叫若然未報，時辰未到。係咯，咁唔使做啦，嗬？係咯，唔使做。兇手冇殺神父滅口，
唔似係黑幫或者殺手所為。喂，定其實如果係當尋仇咁計咧，即係個兇手係識阿韓江嘅，其實諗得通喎。我同意，兇手對於韓江嘅一舉一動非常清楚，落手之前應該係經過觀察同埋計劃嘅。你哋將過去呢1個禮拜喺醫院同埋教堂附近所有街道嘅 CCTV 調翻嚟，好好咁睇清楚，話唔定兇手就喺裏面。Yes, madam. Yes, madam. 飛叔，秦官，呢個時候嚟嘅，掛住杯咖啡啊？唔係，我今日我都唔知自己去咗邊度，跌咗隻戒指。咁我揾咗好耐都揾唔到，我諗啊，唔知會唔會跌咗喺你呢度咧？今日？嗯，你嚟過咩？我每日1點3都過嚟噶嘛。係，秦官嘅習慣1點3。誒，隨便揾下。係啦，咁我喺呢度攞咖啡啦。咁攞完咖啡，我通常都唔會搞其他嘢噶啦。係。咁過嚟之後，我一定攞糖。咦？喺糖中入邊唔通？試下倒出嚟睇下。咦？跌咗出嚟，係咪呢隻啊？係啊！哎呀，我真係大懵。唉，好在喺嗰度跌咗啫。以後啊，戒指嗰啲唔好亂跌啦。好，唔該晒你。唔使唔使。好，拜拜。好，1點3見。好，拜拜。神父你好，我係東區警署高級督察唐軒。唐警官，你好。方便同你傾兩句嘛？方便。我哋喺現場咧揾到個樽，除咗夏枯草之外，仲有啲鎮靜劑嘅殘餘物。你記唔記得當時呢樽夏枯草係邊個俾你㗎？係我自己帶過去嘅。咁你又記唔記得有冇人掂過呢樽夏枯草啊？唔係好記得啦，因為當時信眾實在太多啦。咁當你暈咗之後，係邊個送你去告解室㗎？呢個我記得啊，係個男嘅，佢扶住我，我仲望咗佢一眼添。可唔可以幫我哋做張拼圖啊？可以試下嘅。好。入嚟。Madam， 神父做個拼圖出咗嚟。恭喜盧院長實至名歸啊！直頭係眾望所歸啦！哎呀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嚟！啊，以後仲要大家多多支持㗎嚇！我哋敬盧院長一杯。嚟，飲杯！當幫辦，我要投訴有人濫權、跟蹤監視，意圖侵犯我嘅私隱。係咪有咩誤會啊？我哋有同事係想請秦官你翻嚟，同我哋澄清一啲問題啫。
係咪咁啱行埋同一條路咋？我而家喺度，你有咩想問？咩意思啊？呢一幅係殺死韓江嘅疑犯拼圖。長官有咩睇法？睇落有啲面熟，但唔記得喺邊度見過。你唔覺得對眼同你好似嘅咩？對眼睇落有啲似你。韓江嘅死亡時間係下晝嘅1點至2點。長官，請問當時你喺邊啊？你而家係咪進行緊問話？使唔使問話實？話俾我知你喺邊，唔係一個最簡單直接去洗脫嫌疑嘅方法咩？唔使搞到咁複雜啊嘛！喺刑事審訊當中，舉證嘅責任喺控方度，仲要達到毫無疑點嘅準則。被告係唔需要證明自己清白。咁你而家係咪拒絕回答啊？協助警方調查係每一個市民嘅責任，但如果因為我同你認識而加空咗一啲程序嘅話，咁似乎唔係合理。啡叔，你係啡叔啊？嗬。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小店已經關門啦，聽日再嚟過啊。我係東區警署高級督察唐璇。哦，有咩可以幫到忙啊？想請問過嚟你哋呢邊嘅客人，你係咪大致上都會有印象？哦，我呢度都係多數做熟客嘅，如果係熟客，多數都有印象。呢邊離法院咁近，喺嗰邊過嚟嘅客人係咪都幾多啊？有，就好似阿秦官咁啫嘛，佢日日都嚟幫襯嘅。咁啊，晏晝食完飯，做埋杯咖啡，佢好鬼準時嘅，日日1點3，法官嚟噶嘛，係嘛？咁你記唔記得上個禮拜5，佢係咪一樣咁準時啊？上個禮拜5，係啊，我記得上個禮拜5咧，我哋好多客做到咧頭暈晒。咁咧卒之咧，我就唔收工之前咧，佢就過嚟話俾我聽，佢跌咗隻戒指喺呢度，我仲同佢喺嗰個唐間嗰度揾翻出嚟，所以咧我印象非常之深刻。秦官我都識嘅，但係好似平時五角眼佢有戴戒指嘅喎。有，佢有一次咧攞杯咖啡嗰陣時唔小心打瀉咗淥親自己，我仲同佢抹添，攞咗戒指出嚟同佢抹乾淨添。Madam，你想問啲乜嘢？其實問完㗎啦，多謝你合作。哦，唔該。得閒嚟過，掹下掹下。咁冇啦，即係秦官有不在場證據。我都問過佢個秘書，佢都話嗰日秦官有買咖啡翻去，仲整濕咗啲文件，叫佢重新印過。你點諗啊，Madam？所有嘢都太完美，反而變得唔真實。翻去先再傾。爸爸，佢哋爭我哋咧，你係咪已經收翻？呢啲嘢你冇理，唔使擔心。你喺入邊識照顧自己就得，知唔知啊？
神父，你唔係幫差佬做咗拼圖咩？你都幫我哋做一張。殺人填命，我相信天主會同意嘅。長官，琴晚你架車俾人惡意破壞，請問你知唔知係咩人所為？長官，你覺唔覺得呢個係豪港治安變差嘅警號呢？其實豪港治安變差已經唔係今日嘅事。如果警方漠視法治被暴力威脅嘅呢個問題，呢類型嘅情況會繼續發生，而且會越嚟越嚴重添。我唔怕惡勢力嘅，我亦都有為法治隨時準備犧牲嘅心理準備。長官，有位叫黃蕭嘅議員嚟咗，佢話想見見你。請佢入嚟。黃議員，請入嚟啊！黃議員你好，長官你好，因為尋晚嗰件事，我專登過嚟問下你。多謝晒，請你邊坐。好。作為一個議員呢，我除咗關心市民之外，亦都重視豪港嘅核心價值嘅。經濟發展同埋法治係息息相關。如果法治受到破壞，我擔心投資者會對我哋失去信心。所以尋晚對阿秦官呢種暴力行為，我絕對零容忍。自從我個仔被判監之後，好多言語暴力都發生喺我身上，最近仲衍生到真實嘅破壞。而我最擔心嘅就係我個仔喺監獄裏邊嘅人身安全。我絕對明白你嘅感受，秦官啊，其實我係懲教局監督委員會嘅委員，不如我直接同阿獄長講，叫佢特別關注你個仔人身安全好冇？方唔方便？冇問題。獄長你好啊，黃蕭議員啊。啊，黃議員你好。尋晚阿秦官架車俾人惡意破壞，我諗你睇新聞都見到啦。睇到。我覺得呢個絕對係一個針對性嘅暴力行為嚟嘅。我擔心阿秦官個仔秦一維會成為下一個受襲擊嘅目標。你可唔可以做一啲措施，保證佢個仔人身安全呢？黃議員請放心，我知點做。我保證秦一維唔會少一條頭髮。唔該晒你啊，獄長，遲啲再聯絡，再見。做乜？獄長都親口應承咗，我諗你就放心啲啦。多謝你，黃議員。唔好咁講，如果第時有啲咩事嘅話，可以隨時同我聯絡。我預見我哋嘅將來會有好多合作嘅空間。係啦，唔阻你啦。好，呢邊好。再見。長官，咦，架車有事啊？係咯，唔知幾時爆咗胎。呢個時間好難揾車喎。如果你唔介意嘅話，就坐我車啦。咁麻煩晒你。你叫咩名啊？其實你咩部門？
毒組喺不久前發現有人利用郵遞方式進行運毒。根據線報，喺今年嘅6月2號，按照郵包上面嘅地址，喺被告屋企發現一個藏有大約1公斤可卡因嘅包裹，於是當場拘捕疑犯黃躍，亦即係庭上嘅被告。控方決定以運毒以及販賣作用途罪起訴被告。毒品係咪喺被告屋企搜獲㗎？係，法官大人，起訴書上面已經寫得好清楚。被告，你是否認罪？法官大人，我代表我嘅當事人承認控罪。唔係㗎，我個仔啊，好純品㗎，佢唔會掂毒品㗎。法官大人，我嘅當事人因為貪婪所以犯罪，但鑑於佢係初犯並患有輕度智障，所以先會做出呢個愚蠢嘅行為。希望法庭可以予以輕判。被告，你確定認罪？法官大人，被告已經簽咗書面嘅認罪書㗎啦。咁係咪我就唔可以當面聽到被告親自回應呢個問題啊？被告，你知唔知1公斤嘅可卡因值幾多錢？3000。以市值嚟計，1公斤嘅可卡因值80萬。法官大人，正如剛才所講，被告已經簽咗書面嘅認罪書㗎。我而家想請證人回答我一個問題，黃超沙姐，呈堂證物嘅毒品係咪你喺被告屋企完整咁搜獲出嚟㗎？法官大人，冇錯，所有毒品喺被告屋企裏邊搜獲㗎。如果呢批毒品係完整咁喺被告屋企搜獲嘅話，點解呢啲毒品嘅包裝上面黐滿咗一啲泥沙同雜草嘅？被告，我而家問你一啲問題，你諗清楚至答我。當日嗰個包裹係咪你親自簽收嘅？你屋企嘅地址有冇俾過其他人使用？警察拘捕你嘅時候，你係喺屋裏面定係喺屋出面？佢哋同我講話，佢哋同你講咩都唔重要。喺法庭上面，我只需要聽真話，而亦都只有真話先至可以幫到你。講真話啦，同法官講真話啦。唔係我簽收嘅，我表哥成日都寄啲包裹去我屋企度。我嗰陣時我準備去返工，佢哋就衝咗入嚟捉咗我啦。我喺屋企。被告，我再問多你一次，你係咪確定承認你嘅控罪？我冇犯到，我冇犯到，我冇犯到。我冇犯到，我冇犯到，我冇犯到。
本席認為本案存在住3個重大疑點。第一，包裹唔係被告人親自簽收；第二，毒品亦都唔係喺被告屋企揾到，否則毒品包裝上唔會殘留咁多草碎同埋泥土。第三，被告根本唔知道毒品嘅價值，而喺佢嘅銀行戶口亦睇唔到大額嘅存款。至於被告點解去承認一啲佢自己冇做過嘅嘢，好明顯大家睇到，無論佢嘅智商同佢嘅學歷都在大家之下，但佢有最可貴嘅本質，就係誠實。法官大人，我都係根據警方嘅證據同埋認罪嘅口供先提出起訴嘅。法官大人，我一開始接到單 case 嘅時候，收到嘅指令就要幫當事人認罪同埋求情。鑑於起訴嘅內容與事實不符，亦基於合理嘅疑點利益歸於被告，本席宣判被告黃約無罪，當庭釋放。多謝，多謝。多謝沙展，咩事？法官大人，差齡幾耐？13年啦。我想你翻去諗下，當日你着住套制服畢業嘅時候所作出嘅誓言，唔會因為時間耐咗就忘記咗初衷。師傅，羅文，頭先真係太過分啦！控辯雙方都咁唔負責任嘅。你話嗰份認罪書係點樣簽落嚟啊？你話咧？仲使講？咁梗係記住你律師身份，咩都要講證據。唔好意思啊，巡官，你哋暫時唔可以翻 office 做。發生咩事啊？啱啱喺你 office 發現可疑物品，懷疑係炸彈。拆彈專家做緊嘢。咁辛苦晒你哋，你一啲都唔意外。咁我坐得法官呢個位，判咗咁多人坐監，幾多人想我死，我都計唔到噶啦。流料啊！夠膽恐嚇法官嘅，睇嚟只係得一個人，而且仲未第一次添。備受社會關注嘅韓灰龍嚴重傷人意圖謀殺案件即將開審。韓灰龍乃韓氏集團創始人，20年前佢參與虎岩木棚區災後重建工程，之後喺該區經營地產同賭廳生意而發跡。曾有傳言稱韓灰龍幕後操縱犯罪集團。喺合法嘅賭廳業務背後賺取非法利益，並參與高利貸、勒索保護費及販毒等犯罪活動。韓灰龍更被懷疑策劃多宗襲擊政府公職人員嘅嚴重案件，但最後都因各種原因而脫罪。今日佢再次因犯下刑事罪行而被起訴。案件係由以乾淨不阿見稱嘅法官秦月主審。鑑於韓灰龍呢次被捕嘅第二日，原本負責本案嘅外籍檢控官同佢太太被殺手襲擊受傷，所以巡官自從開始審理韓灰龍案件之後，一直都喺警方嘅嚴密保護之下，直至今日開庭先公開露面。春實事件係咪真係同韓灰龍有關？
Madam，他嘅安全到達法院後會 over。韓輝龍一案到底能否入罪？豪港嘅法治同秩序又能否得以捍衛？我哋拭目以待。被告韓輝龍以嚴重傷人及意圖謀殺罪進行起訴。開庭。雖然冇確實證據，但我懷疑係韓輝龍做。喂，師傅，你諗下，你判咗佢12年喎，黑社會又大喎，仲唔俾啲顏色嚟睇啊？先唔好講韓輝龍啦，佢黑白分明，一眼睇晒。有啲人你睇唔到佢嗰陣，都唔知佢係咩嚟。一係就同佢同流合污，一係俾佢食咗都唔知。呢啲黑課堂教唔到你噶，你而家褪軚都仲得嘅。點解我要褪啊？實現社會正義係律師要做噶嘛。專心啲揸車。好，唔該晒。係啊，師傅，我打聽到係邊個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嗰個位啦。是但啦，邊個都好。係嗰個龍官啊。不過咧，佢真係好蠱惑噶。有一次我去聽審，見到佢引用司法程序錯誤帶走個檢控，仲撤銷埋對被告控罪添啊。其實我參選都係唔想啲妥協文化影響咗法治精神嘅。法院院長呢個位對品格有更高標準嘅要求，我相信冇人可以揮得贏我哋最正直不阿嘅秦豫法官。小心啲車啊！師傅，拜拜。拜拜。老公啊，揾到啦！
咦？一維，你唔係話今日校際籃球比賽要翻去做啦啦隊嘅咩？唔想去。咁你肚餓未啊？唔肚餓。原來你咁大個仔，啲衫仲周圍劈。點解啲鞋有血嘅？你整親啊？整親邊度啊？唔係我啲血。咁邊個㗎？講俾我聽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好掛住阿媽，所以今朝叫你冇揸車返工，我揸你架車就。你新牌仔嚟嘅喎，你就咁揸咗我架車出去啊？唔係講好咗我同你補個鐘先嘅咩？喂，你撞到人啊？嗰啲血個傷者㗎？我見唔到架電單車啊！我嗰陣時喺最左手邊嗰條慢線，咁我啲注意力咪全部擺喺右邊，我冇諗到架電單車突然間喺左邊爬頭上嚟。即係你撞到個電單車，跟住點啊？我跟住落車睇，跟住點啊？我好驚啊！跟住我哮喘發作。我問你跟住撞到嗰個傷者佢點啊？唔知啊。佢有冇企翻起身？我唔知啊。佢係咪死咗啊？佢嗰陣時仲識喐，後尾點我唔知。對唔住啊，完全係意外啦。即係你喺街上邊撞到嘅電單車，然後你冇理佢，等咗喺街度，跟住你自己走咗啊？我同你去自首，你大個仔㗎啦，要對自己做過嘅嘢承擔責任。嚟，唔好啊！我報警。OK， 你聽我講先。如果而家你肯去自首，因為你係新牌仔，你有哮喘，同埋你屋企最近有事發生。你係話阿媽嘅事啊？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理由，加上你冇案底。法官會可能輕判。如果你等差人上門拉你嘅話，你連呢個機會都冇埋。咁我係咪要坐監啊？咁就要視乎睇你撞到嗰人而家生定死。你唔好問呢啲嘢得嘛？你係法官咩？法官係咪大晒啊？法官係咪撞死人都得啊？而家你 hit and run 啊！我哋去自首。記住，陣間唔好多嘴，但你要講事實。人哋冇問嘅，你就唔好自己作答。你就話。當時你揸下車，突然哮喘發作，你好驚、好緊張，唞唔到氣，所以先發生呢單交通意外。後邊嘅嘢，我再幫你諗。咁我要坐幾耐啊？暫時唔好講呢嘢住，好冇？唔使怕嘅仔，喺法理上雖然係有錯，但係情有可原。我想去同佢哋講聲先，你喺車度等我，冷靜下自己啊，唔使怕。
巡官又嚟揾 Madam 啊？係。佢喺2樓。咩啊？大單嘢，揸完單車個傷者身份確認咗啦，韓輝龍個大仔韓江搶救緊，你知夠唔夠到？即刻封鎖消息，唔好俾傳媒知道傷者就係韓江，拖得幾耐都幾耐。仲有揾人及實韓輝龍，肯定好快有人同佢通風報信。Yes, ma'am。喂，係啊喂，即刻揸架車離開差館，喺出邊等我。吓？盡量唔好俾人發現你。巡官，啊，你揾我啊？轉頭打緊俾你。喂。一維，原本我去接佢嘅，點知頭先我喺屋企出嚟嘅時候，發覺架車唔見咗。架車唔見咗？俾人偷咗？如果你忙嘅，其實又唔係咩大不了，我聽日接嚟揾你都得嘅。係有啲事發生咗，不過我哋處理緊㗎啦。但係你一個法官俾人偷咗架車，係咪發生咗啲咩事啊？我諗可能都係啲普通偷車案嚟啫，冇咁複雜嘅。係你巡官嘅事，無論大與小，我都會親自負責。有冇辦公室啊？嚟。呢度唔停得車喎，警車專用位嚟喎。我啱啱先攞到車牌，你俾少少時間我 ，sorry。新牌仔唔貼 P 嘅，架車你自己揸過嚟嘅。我阿爸揸過嚟，佢而家喺入邊。咁今日係咩情況底下唔見咗架車㗎？大概早上10點鐘到，我出門口，咁架車都仲喺度嘅。但係當我下晝翻嚟，架車就唔見咗。咁點解今日冇揸車翻工嘅？我因為架車夠期驗車，咁所以我咪冇揸咯。翻嚟嗰陣都係阿周樂文車我翻嚟嘅。就係今日喺法院咧，你見到我喺我身邊嗰個。啊，係啊，懷疑爆炸案，今日幾單大壇嘢，搞到我頭都暈埋。係啊，咩事啊？喂，阻佢條路，你坐我隔離，我幫你褪架車。記得同你爸爸講聲。新牌仔一定要貼 P， 如果唔係你自己一個唔可以開車嘅，明唔明白？交通意外 hit and run， 肇事不顧而去。嚴唔嚴重啊？俾人撞到嗰個係韓輝龍個仔韓江。韓輝龍個仔韓江。自從韓輝龍入咗獄之後，舊城邦嘅戚長榮就蠢蠢欲動，但係佢冇諗過韓輝龍個仔韓江比佢老豆仲狠，所以佢一啲油水都撈唔到。今次呢單嘢諗嘅係韓江，背後邊個最有動機，大家一目了然啦。如果兩個幫派真係劈起上嚟，又唔知死得幾多人多。咁個傷者而家嚴唔嚴重？秦大法官話唔定呢單嘢遲早都係你審噶啦。遲啲你咪知咯。
係叫你揸出差館嘅咩？點解你仲喺度嘅？頭先架車無啦啦死火，跟住有警察話我阻住咗前面架車，但我又撻唔着，佢就將我架車泊埋喺度啦。同埋佢話我冇貼 P 牌，跟住抄咗我牌。邊個啊？頭先喺你隔離經過嗰個。早晨，幫我望下架車，有啲壞壞地啊！唔知係咪琴日揸咗出去棘到咩咧？貪唔貪着架車？你幾時貪着啊？哇！你碌，有冇開個車頭頭睇過啊？我哋唔係要自首咩？而家自首都冇用，佢哋撞到嗰個係韓灰龍嘅大仔韓江，嚴重傷人，意圖謀殺。我判咗韓灰龍12年。如果俾佢知道你撞到佢個仔，你入到監都唔使行翻出嚟嘅。再唔係就攞你嚟折磨我。龍哥，咩事？有個壞消息啊！講，有個大仔韓江俾車撞到，而家醫院搶救緊。生定死？情況危殆啊！但係已經揾咗最好嘅醫生。我同你講生定死啊！要等佢做完手術先知啊！邊個做？暫時未知啊！條友現場閃咗。可以叫我仔。阿龍哥，呢個恐怕有啲難搞喎。你知㗎，要。我一定要叫我仔，生要見人，死要見屍。你唔話得事啊嘛？揾個話得事嘅，去！今朝大概10點鐘左右，你如常搭巴士返學，但係突然間你發覺你哮喘發作，於是你喺公園嗰個站落咗車。你唞咗一陣之後，發覺冇好轉，於是你冇再返學，你返咗屋企。你返到屋企嘅時候，大概12點鐘左右，發覺架車已經唔喺度。你以為我揸咗，所以冇懷疑。其實係因為架車未攞去驗車，我嗌咗法院嘅車嚟接我。直到下晝我返嚟嘅時候，先發覺架車唔見咗。記住我講嘅每一句說話。一定得嘅。陣間我出咗門口之後，唔好同任何人接觸，知唔知啊？
邊個？威啊，我啊，秦宇啊。我冇諗過係你，係咁嘅。最近就有批私煙，原來浸過水，錢我賠晒㗎啦。我驚班友仲嚟煩住我，所以保護下自己啫。你揾我有事啊？係啊，我有啲嘢想你幫手，唔知你可唔可以盡快幫我處理咗架車？盡快處理佢，係我理解嗰一種。自從判咗韓灰龍之後，總係有啲麻煩。架車係邊個㗎？因為有啲嘢我唔方便出面，所以先揾你幫手，得唔得？好，我幫你搞掂佢。隨管幫我傾幾句，冇嘢嘅。入屋傾啊！周圍都係戚長榮嘅人，好礙眼。食咗飯未啊？叫阿寶過嚟揾我啊！我有啲嘢想佢幫我手。阿威成日話咧，佢有個小學同學係做法官嘅。咁當年阿威佢喺警隊入邊俾人插贓嫁禍，好彩有秦官你去幫佢主持公道，還佢一個清白。所以真係好感激你救咗佢。其實當年單案係因為證據不足啫。我都講咗㗎啦，佢唔係因為我哋同學仔先係幫我嘅，佢係唔想拆松官從不枉判嘅金漆招牌。邊有人咁樣講嘢嘅啫？雖然阿威佢最終都係被警隊隔扯，出面黑白兩道又針對佢，好難揾食。不過點都好啦，我好感恩我哋可以一家人齊齊整整。一家人齊齊整整係好重要㗎。媽咪瞓覺啦！哦，好啦好啦好啦，我哋瞓覺啦。咁好啦，你哋慢慢傾。哦，瞓覺。早啲瞓啦嚇。阿寶嚟咗啦，車匙。瞓覺。阿媽有冇餓你啊？呢排咁高錢仔。阿姨阿三嚟交學費，最細嗰個又要買奶粉，錢永遠都唔會夠嘅。攞去。啱，唔住揾到喎。我提你唔少噶啦嚇，你唔好成日黐住戚長榮班僆啊。邊個打邊個唔緊要啦，揾到錢咪得。衰一次就一世噶啦，你要揾錢就揾我，起碼有我睇住你啊嘛。搞咩啊？你幫我劏咗呢架車，咪當賺咗呢筆錢咯。咁咋？醉咗啦。是啦。架車要劏，就係唔想有手尾，亦都唔想有人知。嗱，得啦。表哥，你點話點好？喂，得唔得㗎？
搞我成日食啲嘢先啦。阿爸知道咗未？羅強去咗通知龍哥。我話係我都食啲啦。阿爸坐緊監，屋企啲生意全靠阿哥打識嘅，結果就搞單咁嘅嘢。阿爸佢一定頭痛㗎啦。換轉出事嗰個係我，可能仲簡單啲。傻嘅你，你兩個都係龍哥個仔，邊個有事佢都唔想噶。林姨，葉少，江少點啊？做到手術，但情況唔係好樂觀。阿爸點講啊？龍爺話將何港反轉，都要刮到條友出嚟。警方亦拒絕透露更多有關嘅信息，只係表示案件仍然喺調查之中。有最新嘅情況，晚間新聞會繼續報導。耀偉，阿爸，我等緊你返嚟。放心，我處理好。爸，我唔想連累你，我會承擔返。瞓去瞓，瞓醒聽朝就冇事。就喺呢度。喂，早晨，徐官，冇嘈醒你啊嘛？唔緊要，先講。你架新車已經揾翻啦。